弟兄姊妹平安，唔經唔覺，我哋踏入咗第8屆嘅差傳年會嚇。咁咧最近咧我就喺其實係3年前睇到嘅一篇嘅網上嘅報導啊。咁咧佢嘅標題咧就咁嘅，括住不孝子女送8個子女赴美升學，全讀完博士，92歲退休教授吧，被棄老人院，鬱鬱而終。咁呢一位嘅爸爸咧，其實佢係一位台灣嘅教授啊。咁個內文嗰度咧就講啊，佢好辛苦咁供養8個子女，全部係去美國讀書，讀到博士嚇。但係咧，當佢退休之後咧，就冇辦法安享晚年，被子女遺棄喺老人院，對佢不聞不問，最後佢鬱鬱而終。身在外國嘅子女咧，都拒絕翻嚟到為父親去奔喪。弟兄姊妹，當你睇到呢一篇咁樣嘅報道嘅時候，唔知你心裏有啲咩嘅感覺咧嚇？父母辛苦養育兒女，供書教學，都希望子女亦都係即係我哋作為子女都有嗰個真係向父母嚟到盡孝嘅責任啊！我相信每個人睇到呢一篇咁樣嘅報道咧，內心都有千般滋味在心頭呵。咁今日咧，我就想帶大家去睇另一班嘅人嚇。咁呢個故事發生嘅時間咧，就係耶穌往耶路撒冷去嘅時候。當講耶穌往耶路撒冷去嘅時候咧，其實呢一個嘅行動咧，喺路加福音咧已經係第3次出現㗎啦。咁第一次嘅時候咧就講耶穌被接上升嘅日子快到啦，佢就決意向耶路撒冷去，並且差遣使者走喺前頭。佢哋去了進入撒瑪利亞嘅一個村莊，要為佢預備。嗰度嘅人唔接待佢，因為佢面向着耶路撒冷走。咁第2次嘅時候就講耶穌經過各城各鄉往耶路撒冷去，沿途就教導人嚇。嗱，當聖經即係喺路加福音呢度講耶穌向耶路撒冷去嘅時候，一路去前進嘅時候，係指到佢要踏上邁向十字架嘅嗰條路啊！佢預備要嚟到上十字架，即係話呢一個時刻咧，其實就係耶穌受難時刻好近好近嘅時刻。當佢嚟到經過撒瑪利亞同加利利嘅邊境嘅時候咧，耶穌就喺一個村莊嘅裏面遇見有10個嘅麻風病人。嗱，加利利咧其實係外邦人住咗好多外邦人嘅一個地方，而撒瑪利亞呢個地方咧，亦都係猶太人所睇唔起嘅，因為呢一個地方咧嘅人咧，佢哋覺得佢嘅血統係唔純正啊，因為呢一個地方嘅人咧係當年北國以色列被亞述滅咗之後，亞述就將好多嘅外族人遷到呢一個嘅地方。咁嗰啲嘅外族人同呢一度嘅人咧嚟到去聯婚嚇，結婚嘅時候佢哋混合生咗嘅兒女就係今日我哋叫混血兒嚇，但係當時佢哋嚟睇咧係血統唔純正，係一啲嘅雜種咁樣。經文呢一度咧就話俾我哋聽嚇，有10個麻風病人，佢哋就迎面而嚟嚇，佢哋知道耶穌經過呢度啦，佢哋就迎面而嚟，遠遠咁企喺度，大聲講：主耶穌啊，可憐我哋吧！嗱，點解佢哋咁見到耶穌，點解唔直接行到耶穌嗰度咧？點解離遠就企喺度嗰度唔喐咧？原來咧根據舊約嘅律法咧，當嗰啲嘅人，如果佢患有麻風病嘅時候咧，喺律法上咧，佢係要同人群保持一定嘅距離嘅。要去到咁上下就要企喺度，唔可以再行近啦。同埋佢哋要大聲咁喊嗌出嚟，不潔淨了，不潔淨了嚇！我唔乾淨啊，我唔乾淨嘅，等人哋唔好行埋嚟嚇。當時佢哋風聞耶穌會經過啦，所以佢哋就喺一段距離之外咧。佢哋就企喺度，就大聲咁去喊，大聲咁叫佢哋話：主耶穌啊，可憐我哋啦！從佢哋嘅呼求裏面咧，你可以感受到呢一班人咧，佢係迫切嚟到渴望得到幫助，因為佢哋根本上係喺一個被隔離、被歧視嘅境況嘅裏面，所以當佢去咁喊叫嘅時候，你睇到佢嗰份迫切要
得到主嘅幫助嘅咁樣嘅心情嚇。耶穌嘅回應，唔知大家會唔會覺得都好奇特咧嚇？嗱，呢度講咧，耶穌見到佢哋啦，就對佢哋話：你哋去給祭司檢查吧。你會唔會奇怪啊？啲人㗎，主耶穌啊，可憐我啦！即係明知其實一睇就知嗰啲係麻風病人，點解主耶穌唔直接就話你嘅病痊癒啦咁咧？而係話你哋去給祭司檢查咧？嗱，當耶穌唔直接講話你嘅病好返啦，其實接住落嚟耶穌係要測試佢哋嘅信心。當佢話你哋去俾祭司檢查啦，其實係一個命令嚇，Go and show to the priest。嗱，因為咧喺當時嚟講咧，如果呢一啲患有皮膚病嘅人或者呢啲嘅麻風病人咧，佢哋係要被得到祭司檢查冇事啦，佢先可以重投社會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呢10個嘅麻風病人，你聽到耶穌呢一句說話，但係當時你個身上嘅病咧係未好返嘅，哇！你會唔會聽啊？你會唔會即刻就好似呢度咁話，他們就去啦吓，就潔淨啦？可能係我嘅話，我就話吓，耶穌你想我死啊？萬一我冇得潔淨，冇得醫治，我去到俾啲祭司見到，喂，你都未好嘅，你走嚟，哇！可能我一係俾人驅逐啫，輕則驅逐，重則可能我隨時殺咗我都唔定吓。咁所以咧，呢一班嘅人咧，你睇到，哇！耶穌命令佢，你哋就去俾祭司檢查啦。雖然佢哋嗰刻睇到，我都未好返，但係佢哋有幾聽話喎，佢哋即刻就去。咁所以咧，我覺得呢10個人咧，其實好抵讚吓，佢哋即刻就相信耶穌，即刻就去揾祭司吓。咁喺第15、16節嗰度咧，佢就話啦，內中有一個人見自己已經好啦，就翻轉頭大聲仲讚神，仲喺耶穌嘅腳前俯伏去感謝佢。佢係一個撒瑪利亞人。嗱，喺10個嘅人裏面，有9個人蒙醫治吓。咁但係呢9個人咧，就真係好似我哋講嘅劉備借荊州啊，一去就冇回頭啦。佢哋睇到我去之後已經得潔淨啦，我好返晒啦。去揾祭司嘅揾祭司後，揾完祭司乜都唔記得吓。我相信佢頭先個經文話佢哋去嘅時候就潔淨，其實即刻就睇到自己潔淨吓。但係佢哋好咗之後就忘記咗呢一位嘅主。可能今日有陣時都會有咁嘅情況。我記得曾經都以往喺教會咧見到有啲人洗咗禮之後，之前其實都好努力啦，好認真上埋個洗禮班啊。但洗完禮之後咧就唔見咗啦。可能我唔知係咪覺得我已經攞到張天堂嘅入場券，咁唔返教會都冇問題啦，已經攞到啦。到時攞張券就俾耶穌睇啊，或者就算返教會都好 hea 服侍又好 hea。呢9個嘅得醫治嘅人咧，可以講佢哋得着嘅係一個不完全嘅信仰，佢哋冇嗰份感恩嘅心。反而呢一個剩翻呢一個佢見到自己好翻啦，走走下見到自己好翻啦，佢好開心，好歡喜快樂，跟住佢就翻轉頭，因為佢知道自己蒙咗大恩，以致佢翻轉頭向耶穌嚟到去表達呢一份感激同埋敬畏之情。你見到佢係直頭成個人俯伏喺耶穌嘅腳前，去向佢去感謝。而且大家有冇留意呢個人佢係一邊走一邊就大聲嚟到去讚美神？哇，好恨不得咧，即刻就話俾人聽，哇，我得醫治啦，耶穌醫咗我神好偉大啊！佢要讓人知道，哇，神嘅恩典好大好大。佢要讓人知道，哇，呢個神真係好好好美善。最後嗰句咧，呢度特別強調呢一個係一個嘅撒瑪利亞人。其實當佢強調呢一個人嘅係撒瑪利亞人嘅時候，其實喺度係要特別去影射嗰啲嘅猶太人，因為你睇翻前文嘅話咧，係當時耶穌係同嗰啲嘅猶太人去講緊吓，佢哋雖然係神嘅子民，但係尚且對神冇一份感激敬畏嘅心。呢一度就特別強調呢個撒瑪利亞人竟然對神充滿住感恩敬畏之情。所以跟住嘅17
18節，耶穌就講過咗呢句說話。佢話潔淨咗嘅唔係10個人咩？嗰9個喺邊度啊？除咗呢個外族人，再冇一個翻嚟頌讚神咩？當你睇到耶穌呢句說話嘅時候，你感唔感受到主耶穌心裏面嗰份嘅難過？哇！對神嘅恩典，原來人都有唔同嘅回應。一個人係充滿住感激，但係另外一班人咧，卻係無動於衷。喺第19節嗰度咧，耶穌咁樣嚟到去對呢一個翻轉頭嘅人講，佢話：你起嚟走啦，你嘅信使你痊癒啦。嗱，其實耶穌再講呢句說話咧，都好特別嘅。嗱，因為頭先所有其實10個人全部都係佢嘅病已經得痊癒啦，係咪啊？咁其實耶穌都冇需要再講呢句說話嘅，但係佢喺呢度講嘅時候咧，我諗佢係有啲特別嘅意思啊。佢點解要再去特別去提呢樣嘢？你嘅信使你痊癒咧，因為嗰9個人咧都信啊，所以佢就痊癒。但係呢度耶穌講嘅，你嘅信使你得痊癒咧，係好特別。佢要話俾佢聽，你因為信我咧，你嘅病唔單止係你肉身嘅病，而係連你靈裏面嗰個病都得痊癒。其實係指到你嘅罪得赦免啊，你嘅靈魂都得痊癒，你得着永生嘅福氣。喺約翰一書5章12、13節嗰度話：凡有神兒子嘅就有生命，冇神兒子嘅就冇生命。我將呢啲事寫俾你哋信神兒子之名嘅人，係要你哋知道自己有永生。9個忘恩嘅人，佢哋嘅信仰係一個不完全嘅信仰，佢哋只係得到身體嗰個嘅醫治潔淨，肉體嘅病得醫治。但係呢一個感恩嘅人咧，佢存住嘅係一份單純嘅信心。呢一份嘅信心唔單止令到佢嘅肉身蒙醫治，佢嘅靈性都係得着醫治。佢嘅信係一個睇得見嘅信，係一個真實有行動嘅信。所以呢度耶穌講呢句說話，其實係要帶出一個人，佢都可以係話信吓，但係有一班嘅人係因信得救，但係有一啲嘅人充其量佢只係因信得醫治，得到一啲嘅好處，但係佢其實可能喺嘅呢一個嘅靈性嘅信心上咧，佢係冇得到醫治。就好似今日，其實好多人都話信耶穌，係咪啊？咁但係可能有啲人佢個信係淨係停留喺一個頭腦上，佢唔係真係一個真誠嘅嚟到去信，佢係為咗信耶穌攞到一啲嘅好處就夠啦，其餘嘅我就唔要啦。嗱，係一個好簡單嘅故事，一個嘅事件，但係佢係俾我哋好多嘅反省。第一，我哋都要諗下，我哋係邊一種嘅信徒咧？吓，在座我哋當中咧，我見咧應該都係信咗嘅。我哋係邊一種嘅信徒咧？吓，我哋係一種只係要恩典，唔願付代價嘅信徒。我哋淨係記得揾神。希望得恩典，但我卻係忘記咗施恩嘅主。即係好似我要一隻生雞蛋嘅雞啊，我就要嗰啲雞蛋，但我就劏咗隻雞吓，跟住你所有嘅，你得不償失吓。有一首詩歌叫做《愛是不保留》吓，咁我哋每次唱嘅時候，我哋都好中意呢首詩歌吓，講到上帝好毫不保留嘅愛吓。但係我哋有冇問自己，我對耶穌，我對上帝嘅愛係咪有保留嘅咧？我哋係只要恩典唔付代價，還是係我哋願意付代價嚟到跟隨主咧？保羅話佢嘅人生係以基督為至寶吓，佢嘅人生就係以基督為首位。我哋今日又係點咧？
嗱，耶穌佢自己親自講咗呢番說話，都喺路加福音吓。佢話如果有人要嚟到我呢一度咧，愛我唔超過愛自己嘅父母、妻子、兒女、兄弟姊妹，甚至自己性命，就不能作我嘅門徒。凡不背着自己嘅十字架跟隨我的，也不能作我的門徒。嗱，喺耶穌親自講嘅呢一段說話裏面咧，可以話其實佢對門徒嘅呼召咧，係真係要有一班願意付代價委身去跟隨佢嘅人。呢一個嘅呼召或者呢一個作門徒嘅嗰個資格咧，可以話係斬釘截鐵、鐵價不移，冇得妥協。一係我哋認認真真嚟到跟隨神，一係可能我哋唔信，仲冇咁多包袱吓。第二就係我哋要問翻自己，咦？咁我嘅信仰，我係真係因信得救，定係我係因信純粹係得好處或者得醫治呢？我嘅信心，我嘅信仰係淨係停留喺頭腦，定係嘴唇上嘅信呢？呢個我哋真係要好好嘅嚟到去問自己，否則咧，我驚到有一日我哋真係去到天堂門口嘅時候，天使問我哋：你憑乜嘢入嚟嘅時候？跟住佢我有張入場券啊，但係天使話俾你聽，你張入場券根本係無效嘅，咁就大件事吓。喺馬太福音嗰度，耶穌都咁講，佢話唔係每一個對我話主啊主啊嘅人都能夠進入天國，唯有遵行我天父旨意嘅人才能進去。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時刻，我哋都需要嚟到去認真嚟到思想嘅問題啊。第三就係我追求人定係神嘅肯定呢？嗱，嗰9個蒙醫治嘅麻風病人吓，佢哋哇一擰轉身之後好返啦吓，即刻梗係急急腳去揾祭司嚟到檢查，確認你哋真係好返啦，俾個證明吓，你可以重投社會啦。嗱，咁樣都係好嘅吓，但係佢哋卻係忘記咗呢一個醫治佢嘅主。唯有呢一個嘅外族人，佢充滿住感恩之情，佢都唔等去俾祭司察看啊！佢直頭半路咧見到自己好返，就已經走返轉頭先揾耶穌。所以唯有呢一個外族人係獲主稱讚。嗱，弟兄姊妹，今日可能我哋喺社會上，我哋都面對好多嘅嘢，係咪啊？我哋都希望得到人嘅肯定嘅。呢個本身亦都係好事吓。得到我哋每個人都渴望得到人嘅鼓勵、稱讚、肯定。但係有陣時，我哋會唔會追求得人嘅肯定多過對神嘅肯定呢？可能喺工作上，我哋都好希望不斷去增值自己，不斷嚟到去提升自己，希望得到你嘅上司、你嘅朋輩嗰啲嘅肯定。但係可能我哋喺我哋嘅信仰上，我哋就唔係好 care。耶穌讚唔讚我都好啦吓，我都唔係好介意。所以可能我哋對上帝嗰個心態都係好敷衍、好求其都唔定。我哋係睇重人定係神對我哋嘅肯定呢？嗱，呢一個唯一一個翻轉頭感激耶穌嘅人，佢一路行一路大聲嚟到去讚美神。佢好想即刻就話俾所有嘅人聽，哇！呢個主係幾咁好啊！弟兄姊妹，我哋係咪都經歷呢一個恩典？我哋都好渴慕、好熱切嘅嚟到去話俾人聽，你所信嘅呢個神係幾咁偉大、幾咁值得我哋嚟到去跟隨佢呢？係呢一個施恩嘅主啊，佢自己，而唔係佢俾我哋嗰啲嘅好處，更加值得我哋嚟到去跟隨。弟兄姊妹，其實上帝嘅心意咧，佢係好樂意施恩俾我哋，係咪啊？當我哋嚟到禱告，我哋當然可以向神嚟到求恩典，我哋都的確常常咁做。佢亦都好樂意嚟到施恩俾人，但係其實佢更加渴慕就係我哋同佢建立一份愛嘅關係，正如我哋嘅父母同仔女一樣。好似我哋同仔女，你都唔希望你嘅仔女每次嚟你面前就係阿媽俾啲咩我，阿爸俾啲咩我，而係你都好渴慕
同你嘅仔女係可以好親密，可以有一份好美好嘅關係。上帝都一樣，佢都好希望佢嘅子民心存感恩敬畏佢，而且呢一班嘅子民睇到佢係點樣嘅神嘅時候，佢好希望呢班嘅人都嚟到同人去宣揚佢嘅美善。嗱，喺我哋差傳月第一個主日嘅時候，記唔記得羅牧師講乜嘢？佢講嘅約拿書第4章吓，約拿書最後第4章最後一節留低咗上帝發出嘅對我哋嘅一句說話：我豈能不愛惜呢？佢講到尼尼微城嘅人啊，嗰度淨係唔識分辨左右手，仲嘅唔識分辨左右手嘅人啊，尚且有12萬幾人。其實成個城加埋係唔止啊，何況仲有好多好多嘅人。今日弟兄姊妹唔係125000咁多啊，而係呢個普世嘅裏面仲有幾十億嘅人都未認識主。上帝嘅心意係希望我哋都能夠去回應上帝嘅愛，我哋都係回應上帝對我哋嘅呼召，將呢一個嘅上帝嘅美善，將佢嘅救恩嚟到向普世嘅人嚟到去宣揚。今日我哋又係咪明白上帝嘅心呢？願意今日呢一段好簡單嘅經文，但係當中上帝嘅心意亦都係好直白、好簡單，都嚟到去話俾我哋聽。上帝愛我哋每一個，但係仲有好多嘅人都係未得着呢一份嘅恩典，呢一份嘅救恩。佢都好希望透過我哋呢一班佢嘅子民嚟到去將呢份嘅恩典去傳揚，以致更多嘅人能夠成為一班蒙恩嘅人。我哋一齊低頭祈禱。親愛主耶穌，多謝你，你為着我哋呢一班嘅人，你願意嚟到呢個世界，住喺我哋嘅當中，充充滿滿嘅有恩典，以致我哋能夠因着你，我哋能夠去成為神嘅兒女。主，今日我哋每一個都係一班蒙恩嘅罪人，我哋領受你自己嘅救恩，領受你嘅恩典。願你今日藉住你嘅話，你嚟到鼓勵我哋，堅固我哋，以致我哋嘅信係有根有基。我哋願意嚟到委身跟隨你，又願意嚟到委身嚟到去傳揚你自己呢一份美善嘅恩典，呢一份偉大嘅救恩。最重要嘅，我哋係傳揚你自己，因為你就係嗰個嘅福音。主耶穌，你就係嗰位嘅神。我哋願意嚟到去傳揚你，嚟到去跟隨你，願意你自己親自嘅激勵我哋。我哋同心祈禱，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